田北俊議員。主席，首先呢，我對正話泛民議員嘅所謂行為亦都係表示極之嘅不滿。佢哋嘅行為對改善香港行政立法嘅關係係無補嘅，亦都對處理我哋目前所有嘅困境咧，亦都係無補於事嘅。正話特首提到發言之中講到佢對經濟房屋民生上有啲問題咧，我哋全部都係極之認同。但係好可惜，今次喺7·1嘅遊行之中，同2003嗰年嘅遊行參與嘅人數咧，係好似有啲唔同。03嗰年可能又有沙士負資產又好多失業率又高加埋又有23條，所以見嘅人係好多不同嘅訴求嘅。但係今次我哋見到好似議題就清晰咗，我哋失業率又低，經濟又好，又冇乜沙士嘅問題，亦更加冇所謂23條嗰啲立法嘅問題。咁變咗個單一議題咧，係一個政治嘅問題。咁特首，我哋都留意到而家淨係以佢哋咁嘅態度，亦都可能係呢1-2年嚟行政部門同佢哋嘅關係搞得好惡劣，而導致到而家越嚟越冇得搞嘅情況。自由黨一直好希望喺2017嘅普選行政長官嘅過程中咧，係行前一步，唔好原地踏步。但係而家我睇爭取佢哋5票真係越嚟越困難。咁如果喺呢個情況之下，特首我想問嘅就係，如果明年照而家咁嘅狀況，係爭取唔到政改方案嘅行前一步，而我就會覺得所有而家施政嘅困難，而家已經發生緊㗎啦。正話幾位議員都提到，財委拉布、公務小組拉布、大會拉布，政府已經幾乎被癱瘓㗎啦。咁變咗你所有啲其他嘅施政嘅方針都係解決唔到嘅。咁到時到明年3月，如果政改方案唔過，我覺得你剩翻個2年到17咧，係更加難處理。你會唔會考慮辭職，俾另外一會做行政長官令我哋個2年唔好再消磨咗落去。行政長官，主席，我哋先要搞清楚目前嘅問題係點嚟嘅。我唔同意田北俊議員剛才嘅講法，話現在呢個局面咧係由於行政立法關係唔暢順。剛才幾位議員出嚟大叫，如果你聽唔到，我哋應該可以睇到佢手上揸住嗰塊標語板講嘅係乜嘢。佢講個題目咧同行政立法關係完全無關嘅。嗰6個字呢係真普選冇篩選，大概係咁樣嘅意思。呢個唔係行政立法機關關係問題嚟嘅，呢個係我哋憲制問題，根據基本法要落實。行政機關現在做咗嘅只不過係諮詢工作，我哋都未提政府提嘅方案，我哋再聽大家嘅意見，就出現剛才咁嘅場面，全部嘅泛民嘅議員呢離場。呢個係行政立法機關關係咩？唔係。咁所以呢，由於嗰個立論基礎唔存在，後邊嗰個問題根本唔需要答。我唔會辭職，我會繼續做好行政長官應該做嘅工作。就有關普選嗰個問題，我喺上個星期2嘅行政會議開會之前，見記者朋友嘅時候，我都主動提過，我話政制發展呢個問題呢係複雜嘅。喺我講完呢番説話之後呢，尋日我睇到有一個簡短嘅報導，就話香港大學呢某個單位接受真普聯嘅委託，就有關喺市面上現在要搞公投等等嗰3個方案，進行一個意見調查，有70%半嘅人好似係完全唔知道呢3個方案嘅內容係乜嘢嘅。當然，特區政府嘅工作唔能夠為某3個方案嚟到做解釋說明工作，但係有一個工作我哋應該做嘅，
到現在嚟講，相對於基本法同埋政制嗰個複雜性嚟講，相對於嗰個複雜性嚟講，我哋現在做嘅工作咧仲係唔夠，要加大力度去做。舉個又好現成嘅例子，昨日陳方安生女士喺外國記者協會 FCC 佢演講嘅時候，午餐會演講嘅時候，佢有一句咁嘅説話係用英文嘅。我喺呢度呢，趁呢個機會，主席要做一個鄭重嘅澄清，因為佢嘅聽眾都係外國駐香港嘅記者，佢哋將陳方安生女士嘅講話喺海外做廣泛嘅報導，係會產生一個誤導嘅作用嘅。陳方安生女士佢嗰句説話係咁嘅，我陣間再用中文講一次。佢英文嘅原文呢係 The first point to make is Beijing has moved the goalpost. If you look at Annex 1 of the Basic Law, Annex 1 says if there is a need to amend arrangements for electing the chief executive in 2017, 咁佢跟住補充 or in 2007 at that time past 2007, then 呢個係佢講説話嘅核心。It has to obtain the endorsement of 2/3 of LegCo members, secure the approval of the chief executive, and be reported to the NPC. Notice, reported. No mention that we have to seek the approval of central government. 佢大概中文嘅意思呢就咁樣嘅。第一點要講嘅就係北京又搬咗龍門啦。如果你睇基本法嘅附件一，附件一話，如果喺2017年，跟住咧佢修正咗後佢嘅講法，佢話喺2007年，即係2007年以後，如果有需要去修改選舉行政長官嘅安排，咁咧就需要2/3立法會議員嘅 endorsement， 要大家同意，然後呢要行政長官嘅批准，然後呢就向全國人大報告。佢話請注意係報告 ，notice reported， no mention that we have to seek the approval of central government， 冇講過話需要中央政府批准。呢度呢先講2-3個常識性嘅問題。一，中央政府係中央政府，人大係人大。呢度呢，佢最後嗰個説話呢係將人大同埋中央政府係換住用嘅。第二，常識性嘅問題就係喺呢個3個步驟裏邊，行政長官嗰部分呢唔係 approval， 係 consent， 係同意，唔係批准。最重要嗰部分，因為佢講到呢話北京呢，佢係用北京嗰2個字嚇，北京呢係搬咗龍門。我喺呢度呢讀一讀英文嗰一句俾大家知，就係佢講嘅基本法附件1第7款。If there's a need to amend the method for selecting chief executive for the term subsequent to the year 2007, such amendments must be made with the endorsement of a 2/3 majority of all the members of Legislative Council。呢個呢，陳方生女士係啱嘅，2/3。And the consent of the chief executive 係 consent， 唔係 approval。And they shall be reported to the Standing Committee of the National People's Congress for approval。中文。附件1，香港特別行政區行政長官嘅產生辦法第7款，2007年以後各任行政長官嘅產生辦法如需修改，須經立法會全體議員2/3多數通過，行政長官同意並報全國人民代表大會常務委員會批准。
係用批准呢兩個字，而唔係呢陳方生女士尋日喺 FCC 嘅午餐例會演講中所講嘅 No mention that we have to seek the approval of central government。雖然佢係撈亂咗中央政府同埋人大嘅概念，但係呢，我哋係需要用陳方生女士嘅説話講呢，我哋係需要北京批准嘅。點解我要喺度鄭重喺立法會再同大家講一次呢？因為過去一段時間，無論係批評白皮書裏邊嘅一啲段落又好，或者喺社會上示威遊行嘅人士好，又或者喺2017年政改問題上有極大影響力、十分活躍，無論喺香港本地或者喺國際社會十分活躍嘅人士，對聯合聲明嘅基本條款、對基本法嘅基本條款都係有所誤解嘅。因此呢，剛才有部分嘅立法會議員，應該講全部嘅泛民議員走出嚟講話真普選冇篩選，到底大家對基本法同埋人大常委嘅有關嘅決定到底知道有幾多？我認為我哋應該停落嚟，返到去基本點，應該仔細去閱讀，都唔係一個理解問題，因為仔細去閱讀基本法，一切呢從基本法出發。我再講一次，我哋現在面對嘅問題唔係行政立法機關關係嘅問題。